係諗緊點樣操作呢個無人機，同埋喺個大鏡底下呢個無人機點樣喺目的地嗰度自動降落。嗰時最難嘅 part 咧，就係同緊我啲 teammates 講嘅，因為我講嘢嗰時咧會有啲郭 Sir 啦，因為佢對我哋嗰啲 program 俾一啲好好嘅建議我哋。郭 Sir 多謝郭 Sir 咯，因為郭 Sir 教我無人機咯，好有耐性咁樣教。多謝郭 Sir，因為佢教我無人機。參加呢個活動，可以識到好多好朋友。After 呢個 experience 咧，我覺得咧明白多啲communication skills， 明白啲 teammates 會講咩，同埋我覺得會好開心同有人講嘢咯。